大家好，今日我要宣傳一個人，嗰個人咧係 YouTuber 嚟嘅，點咧？佢咧就係叫做幽靈，咁其實佢係倒轉嚟讀嘅靈幽咯，係啊。咁佢畫畫真係好靚嘅，咁其實咧佢嗰個頻道咧，嗰個 channel 咧就係叫靈幽嘅，咁佢倒轉嚟講㗎啦，咁個名係啦。咁其實佢嗰個 channel 係用嚟拍嗰啲畫畫類似咁嘅嘢，同埋 Minecraft 咯。咁我今日就要宣傳佢，其實佢一個頻道都幾好睇嘅。咁其實都係我嘅夢想嚟啦，因為我都幾中意畫畫噶。咁咧咁其實佢畫畫都幾靚，你哋可以周不時去睇下嘅。咁佢個名叫做靈幽咯，係啊。係靈幽，佢個名叫靈幽嘅，咁前面有一點，跟住然後靈幽咯，係。咁其實你打入去之後咧，你撳入去咧，你會見到佢個 channel 好多嗰啲畫畫片嘅，咁勁好睇啦。咁係啦，今日就係講到咁多，咁就宣傳完畢，拜拜。